嘅事啊，多謝你家大少，我唔係呢啲人嚟，唔係呢啲咁樣嘅人嚟嘅，哥哥仔，你未結婚噶嗬？係啊，我諗住呢個元旦結婚啊。元旦結婚啊？咁我冇可能啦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點啊？出現咗咩問題啊？我上個星期咧就同我女友咧就去咗試婚紗嘅，我就冇開，因為我依家嘅心理壓力好大啊，我唔點解？知依家點樣面對佢，所以我想你俾啲意見俾我。係咩事啊？其實係咁嘅，9月份嘅時候咧，我同學聚會，我就同我一個心裏面愛咗好多年嘅女仔發生咗關係啊。你咪有女朋友嘅咩？係啊。你有女朋友咁點解你要同人哋發生關係咧？因為佢係我大學同學嚟嘅，咁我讀書嘅時候咧就好中意佢噶啦。咁當時佢有男朋友嘅，咁聽聞咧佢呢幾年咧同佢男朋友咧就分分合合，嗯，佢哋係未定落嚟嘅。你嗰度啲電話聲好大聲啊！唔係我啊，我冇電話啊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都係我有問題。今晚咧好似失靈咗咁樣，唔好意思吓。可能俾啲氣氛我，可能我唔係啊，我都唔知佢提醒我夠鐘食藥啊，定係夠鐘睇嗰啲鹹鹹濕濕嘅新聞。總之咧就不斷咁樣掃過嚟，我自己都唔知咩問題。其實我平時唔係咁樣噶，係咯，我唔係咁樣噶，我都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好似今日好似變成一個渣女咁樣，唔知會唔會遇到啲渣男呢？你講啊。咁樣咧，因為佢之前咧，佢話同佢男朋友咧分分合合，但係未定落嚟。佢咧就一直放唔低個男仔，所以咧我就唔頂佢啦，我就揀咗我依家嘅女朋友。哦，即係你之前係舔狗，後尾咧你就唔再舔狗啦，揀咗而家嘅女朋友。係啊。哦，然咁既然之後咧，都冇我心啦，咁我咪揾個其他人咯。咁依家佢知道我有我就快結婚啦，佢就話俾我知，佢依家同佢嘅男朋友都覺得唔開心，都好難過。其實佢咧就話一直等緊我嘅表白，但係咧我自己冇牙就無動於衷嘅。所以咧佢一直都同佢男朋友咧係藕斷絲連嘅。依家見我就快結婚啦，所以佢就話趁同學聚會咧就將佢身邊裡面嘅説話咧就話俾我知。哦，咁你知㗎啦，嗰啲酒精作用下，咁咪大家互相傾訴共情咁啫，咁咪咁就共情啊！原來啲後生仔而家咁樣嘅，咁開放、咁隨便嘅啲後生仔女。咁咪發生咗啲唔該發生嘅嘢咯。講得冠冕堂皇個後生仔咁樣就係咁樣啦，成日酒精聚會啦，係咪先？哎呀，好正常呢啲嘢，係咪？咁你講埋佢啊！你好後生嘅，聽你把聲音都知道啊。原來年輕人咧係咁樣嘅思想。唉，我呢啲老一輩咯，真係噶。佢而家走過同我講佢有咗喎。啊，佢話原先唔諗住話俾我知嘅，因為我就快結婚啦嘛。嗯。但係佢自己一個人去醫院墮胎，佢話佢驚喎，所以佢咪將呢件事話俾我聽。咁我話驚啊！係啊，我同佢話驚咩啫？佢又咪大姐仔，唔通佢冇打過咩？跟咗佬咁耐。冇啊，第一次咋。哦，佢話佢第一次有。第一次打哦，第一次打，係啊。所以佢驚。係啊。哦，點解佢同佢男朋友咁耐都冇同你一次就有嘅？哎呀，你講呢個問題好似我突然間醒起，唔通係個局嚟嘅？你唔好講呢啲嘢啦，你講翻你自己嘅嘢啦，你唔好醒起住啦。咁我咪同佢去照個 B 超咯。咁到咗準備落嘅時候，佢又話唔捨得喎。哇！當場啊喊到啊！多謝 Bell Bell 吓，多謝 Bell Bell。我心都好難受噶。我諗住咧同我女朋友講清楚噶啦，但係好死唔死，我女朋友又同我講話，佢又有咗喎。嗯。咁點啊？所以我而家唔知點算啊。咁即係兩個都有咗係咪？係啊，我唔知點同佢開口啊。即係你唔知同邊個開口啊？我唔知點同我女朋友講清楚呢件事啊。唔知同你女朋友點樣講清楚？唔係同之前嗰個咩？咁其實你想揀邊個？我哋講嚟講去，如果係咁樣嘅，
其實我阿媽都唔中意我依家個女朋友噶。你阿媽點解唔中意你而家嘅女朋友咧？你而家無啦啦拉你媽上嚟做乜嘢咧？我想拉埋我阿媽出嚟，企喺我呢邊咯。其實我自己嚟講，當時我都係為咗係撇咗呢個前任，我先想同呢個現任一齊。當時我阿媽都反對，因為佢屋企咧條件唔及我好啊，哦，而即係而且家呢個條件唔夠你好。係啊，而且依家個女朋友佢阿媽唔係佢親生媽嚟㗎，係佢後媽嚟㗎。咁後媽又點樣咧？後媽都唔關事嘅，姐姐。係俾人聽到唔好聽嘛，俾啲親戚知道。點話你樣唔好聽咧？佢又唔係佢個後媽嫁俾你，佢自己嫁俾你嘅啫嘛。咁啲親戚會聯想到話你女朋友即係你依家嘅老婆，即係未婚妻屋企咁個環境，即係咁複雜咁樣，又唔係親媽。咁聯想你啫，你啲親戚唔係同你過啊嘛，你太太同你過啫嘛，你兩個可以過日子咪得咯，姐姐仔。點解會關佢後媽咩事嘅啫？唔係有啲人咧，依家啲人咧就啲閒語閒語好多噶嘛。咁你講嚟講去就係話你而家你元旦準備結婚啦，但係而家咧就話驚住閒言閒語係咪？你嘅意思就係咁樣係咪啊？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哋唔好講呢啲呢啲題外話啦。我其實都係唔想人哋我親戚話佢屋企人點樣，你説三道四嗰啲事啊，知唔知？刀人背脊嗰啲嘢，呢啲唔好講住先啦。其實我都諗住咧，當時係我冇可能同呢個大學同學一齊噶，嗯。因為我嗰陣我同我女朋友都拍咗1年拖啦，咁都係時候都有個結果啦。咁我諗住話順其自然啦，咁啊到元旦咪拉埋咯。哦，即係你當時你係冇諗住咧，同個大學嗰個女仔一齊噶啦，諗住就咁樣拉埋算數，順其自然啦，結婚啦，人哋結婚就結婚啦，拍拖就拍拖啦，咁樣。係啊，啊，咁而家咧，而家個嗰個女朋友又有咗喎，咁啊大學同學又有咗，咁你又話你阿媽唔中意嗰個咩係咪啊？係啊。啊依家兩個都有埋 BB，唔知點算。我依家咧就係酒席都訂埋啦。唉，我知道啲紙包唔住火噶啦。咁我咪即係已經訂同我媽咗酒席噶啦，而家係咪？係啊，乜都搞掂晒噶啦，就等元旦嗰日嘅咋。啊，咁我依家六神無主，咁我同我媽講呢件事咯。咁我媽話：唉，呢啲人生大事你自己決定啦。佢講呢句嘢，我都可以理解到，其實佢都唔係好中意我同依家嘅女朋友一齊，所以佢先咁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肯定會企我呢邊，肯定鬧到我豬頭炳咁噶啦。你覺得咧？咁你咁嚇，咁你話鬧到你豬頭炳咁樣，即係你話你阿媽都唔中意係咪？你嘅意思係啊即係話你阿媽都唔中意？我理解到就係咁咯。佢就話：嗱，你如果你依家唔結婚咧，就問翻你女朋友攞翻8萬8嘅彩禮啦，咁樣。哦，俾咗彩禮，俾咗禮金啦已經。係啊，俾咗噶啦， 8萬8咩都俾晒噶啦，乜都搞掂晒啦，就係等元旦嗰日咯。哦，俾咗即係叫佢問佢攞翻8萬8蚊嘅禮金。係啊，我連個人上嚟同你傾傾啊。喂，你好啊。係咪連錯咪嘅？冇啊，呢個二我想七零問下呢個靚仔2076。啫。佢連錯咪，你係20736，我放翻佢落去先。你講啊，匿名連咪嘅。你講啊，你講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唔係啊，當初如果你唔想同人哋，你唔同人哋結婚，你點解要訂酒席啊？而家有咗其他個女人啦，先話同人哋唔合適。唔係啊，係因為訂咗酒席先發生呢件事啊。咁發生嗰陣時，唔係你應該要同嗰個小三小花解決咩？你點解要話同呢個女朋友唔合適啊？你唔覺得你好渣咩？你唔覺得你好對唔住人哋嘅咩？即係依家點講咧？我自己心裏面咧，都係偏向於大學個同學咯。你個心思就係話而家唔想同嗰個女仔好，你上嚟就係想大家咁樣撐你，係咪啊？我就想大家俾啲意見俾我，我應該係點樣處理？我唔係唔想，但你讀係咧咁多書，你唔知點樣處理？呢啲唔關讀書事咯，因為人哋依家有咗細路仔咯對啊，咁另外一個都有細路仔啊。喎。佢人哋係你正牌女朋友，仲訂咗酒席噶喎。
你仲喊人哋還彩禮俾你，你唔係應該你賠償俾人哋咩？如果你唔同嗰個女仔好，你係咪應該要賠償俾人哋咧？我媽你耽誤人哋嘅青春。喂，小燕姐姐係咪我？係你唔中意嘅走唔中意啦，點解而家先唔中意啊？唔中意你定咩走值啊？嗱，你咪蝦佢啊！倒數第一咪你好，嗰啲錢咧係我媽媽俾嘅，點解我要賠啊？我想同阿哥哥講啊，阿哥哥，你識佢嗰陣時，你已經知佢嗰個係後母嚟㗎啦，係嘛？你唔係今時今日先識㗎，係咪？咁你點解而家你話你又驚人哋啲親戚講咧？仲有而家人哋唔係人哋話唔同你結婚，係你有咗小花之後唔同人哋結婚，人哋仲有咗添，憑咩要退翻禮金俾你咧？而家唔係個女仔唔同你結婚喎，係你唔同人哋結婚喎，係嘛？如果你要攞翻禮金，你唔同人哋結婚，我覺得你好佢點差咯。可以咁樣嘅咧？嗱，我覆翻你啱先個問題先啦，因為依家係我有多個選擇啊嘛，因為我大學最愛個女仔已經出咗嚟。係，你可以選擇。嗱，我覆你呢個問題，你可以選擇，因為你可以同大學嗰個，咁但係人哋又係有咗，唔係唔同你結婚喎。你而家個女朋友係有咗，唔係唔同你結婚喎。咁你咪選擇你嘅幸福咯，同大學嗰個咯。但係你冇理由要人退嗰個禮金俾你嘅喎，係你錯在先喎，係咪？好小遠，係我媽媽落咗 order，我唔可以咁做噶嘛。呢啲係你嘅事，唔係你媽媽嘅事啊！唔係你媽媽話我點就點。咁做，我要咁做啦。而且我同佢拍拖咗1年，我都有付出嘅喎。啊哥哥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一定要攞人哋嘅，攞翻人哋嘅禮金，人哋可以去某院，呢啲禮金係冇得退嘅。仲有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付出我媽媽買咗一對龍鳳鴨俾我女朋友㗎。你唔好講你媽媽啊！我就講禮金，我唔講嗰啲嘢，我講禮金啫，係你唔同人哋結婚，唔係人哋唔嫁你。嗱，如果我依家我哋唔結婚嘅話，佢係咪應該賠翻8萬8俾我媽媽先？冇可能，冇可能賠俾你，冇可能賠俾你，係你唔同人結婚。哦，跌咗落去。今日咁容易跌嘅，我都唔知咩問題嚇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而家咧，佢唔知道我前面發生嘅事，所以我可以有理由去退婚吧？話你咁渣嘅，你天花板嘅渣喎，你唔係渣係天花板嘅渣。可能你唔係我，你完全理解唔到我唔係你，拍拖嘅。你係天花板嘅渣。我唔係。你唔係冇得講，你問小燕姐姐係咪天花板嘅渣啦？你睇下直播間嘅評論啦。你唔係淨係渣，你係天花板嘅渣。呢個叫輝官嘅男仔定係女仔嚟㗎？男仔嚟嘅。哦，男仔嚟嘅，應該同你差唔多啊，把聲都差唔多嘅。咁你嘅心態係點樣嘅咧？你嘅三觀又係點樣嘅咧？即係點講咧？佢而家係簽合同，意思係，然之後佢違約，係到底係邊個賠咧咁啊？簽咗合同之後，然之後你違約嘅而家係。有咩合同添啊？都未領證。而家你結婚啊嘛，即係而家相當於係一個合同咁嚟計。都未領證，點簽合同啊？未領證，但係有咩合咧，同要簽啊？唔係未領證啊！有冇人講得明啊？佢話未領證，佢嘅意思係你未領證，你已經唔係領唔領證問題，哥哥，你已經係同人哋定咗1月1號結婚，你禮金俾埋啊，你酒席都訂埋，而家係你遇到你所謂嘅真愛，你係拋棄咗人哋啊！冇嘢㗎，你叫人退押金俾你冇所謂㗎，人哋要攞翻賠償咯。人哋個小朋友，人哋個小西瓜你賠償咯。佢依家攞咗我媽啲首飾㗎啦，又攞咗8萬8嘅禮金。攞咗幾多錢首飾啊？嗱，龍鳳鈪、手鏈、戒指，加埋都差唔多5皮嘢㗎啦。咁你玩咗人哋玩咗成年喎，你咁諗。結婚嘅方法係向住結婚嗰個方向去走㗎嘛，係嘛？而家唔係話人哋違約啊，係你違約啊，哥哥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阿哥哥仔啊，我想同你傾啲嘢得唔得？我知道係唔啱，但係呢啲都要還㗎嘛，係嘛？阿哥哥仔，唔好話阿哥哥仔，唔好話我玩咗佢1年啦，咁難聽啦嘛。唔係，阿哥哥仔，你聽我講一句好嗎？你而家撞翻你嘅舊女朋友，我好明白你嘅心理。係啦，但係呢一種，你聽我講埋先，呢一種只不過係一種遺憾美。每一個男人咧對自己嘅初戀又好，乜都好，女人都係一樣。當佢當時得唔到手嘅時候，呢一種就係遺憾美，永遠都係全世界冇辦法磨滅嘅一種愛。我唔想遺憾啊。OK， 跟住你聽我講咯喎，你女朋友之前有男朋友噶嘛？係啊。係。跟住之後就無意中同你相遇，搞咗一次之後就發生咗有瓜瓜啦，係咪？
係喺幾短時間內發生啊？ 9月份， 9月份。哦，成3個月噶啦喎，個 BB 如果有咗嘅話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係，我想問你係咪搞咗一次咋？係搞咗一次，佢同佢男朋友話出現問題嘅時候係幾多月啊？佢冇話出現嘅，冇話具體幾月啦，就係話 OK，冇話具體哦其實幾多月。你意思即係話懷疑嗰個女仔嘅肚咧，唔係呢個男仔嘅係咪？嗱，我當然我唔敢咁樣判斷，但係你自己以時間邏輯去諗一諗，你會唔會成為一個接手盤先？因為你要保冇護自可能嘅，己，我信佢，佢親口話俾我知係我嘅，因我知道佢為為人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咁多年之後，以前係大家係同學，人會變㗎。我唔信佢會變。如果係你真係唔信嘅話，佢而家3個月應該可以驗 DNA 啦，係咪？你會唔會叫佢驗啊？我唔會叫佢咁樣做嘅，我信佢。咁你如果係咁草率嘅話，第時生咗落嚟先至發現係嗰陣時，你係後悔莫及噶咯喎！你幫人養仔噶咯喎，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先？嗱，我而家咧係在你嘅利益角度嚟講，我唔係話你，係你嘅利益角度嚟講，哥哥仔，我唔係話對你有任何嘅偏見，你明唔明我意思？明，我知道你咩意思，又知道你為我好。 Hello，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係，hello，係你好。 Hello，大家好。係小婉姐，係你講啊，我聽緊你講嘢。哦，好嘅，我第一次上咪就有啲緊張。我第一次上咪，咁你即係嗱，你哋話俾我知嗱，人哋因為人哋係第一次上咪啊，你繼續講噶啦，唔好話聽到好多次啦吓。係啊係啊，嗰個靚仔，係我覺得咧而家即係因為結婚長奶奶做幾廿年啊，一定要選個自己中意有 feel 嗰個。錢嗰啲嘢，我覺得好閒啫，蝕啲就蝕啲。即係因為你而家已經出現咗問題啊嘛，你解決咧就一定要跌啲錢噶啦，即係一定要跌紙噶啦。咁樣咧，我認為你咧就處理好去，揀個自己喜歡嘅，因為人生流流幾廿年，唔好俾自己有遺憾。錢嗰啲嘢好閒嘅啫。佢而家係揀佢個同學，大學同學，佢就要而家個係我知，我一路都有聽住。我覺得嗰同埋啲，金器，我覺得錢同對唔對得住嗰啲都仲可以補償，趁而家仲未曾咩，唔好夾硬揀個自己唔中意，即係冇咁好 feel 嘅。即係我覺得其他嘢㗎，係啊我仲有其他嘢㗎。哦，你仲有啲乜嘢咧？其他嘢講清楚。都可以，如果用錢嘅都可以。唔係啊，不如我聽埋佢啊，聽埋佢啊，佢係仲差啲乜即係聽嘢啊？埋我啊你唔係啊，聽埋我聽埋佢，佢話仲差啲嘢，仲有好多嘢，哦係仲有啲乜嘢？不如你一次過慢慢地講清楚啊，係咩事咧？我先講，啱先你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啱先講嗰個取禮88000，仲有一個咧就係龍鳳鈪啊、手鏈啊、金戒指，但係佢都差唔多使咗5萬蚊㗎。呢個呢啲嘢度，跟住咧就我媽咧就話，如果我唔結婚咧，就唔好再拖落去啦，講清楚。但係咧，佢媽真係好霸道㗎，又好貪心喎。依家咧，我同我女朋友出邊咧買一套屋，係我媽出咗50萬去首批交首付嘅。啊，然之後咧，佢依家唔同意俾翻我，我點唔同意啊？我唔係好明白，你係寫咗佢嘅名嘅咩？係啊，係寫咗你哋兩個嘅名定係寫咗佢嘅名啊？寫咗我哋2個人嘅名。咁咁佢係貪咗你咁多錢定係點樣啊？係定係點樣啊？其實唔係好明喎。連咪嗰個有個人大電視聲好大聲，唔該啊，邊個？一開始咧，佢哋話咧，佢哋出20萬去放我落去啊，小燕姐姐，即係呢個裝修。放我落去啊，唔該。哦，你嘅意思係乜嘢啊？你話一開始係乜嘢啊？你講啊。一開始咧，佢哋話咧出20萬咧係呢個裝修款嚟嘅，加埋條件就加女朋友個名落去，但係我哋唔同意。後尾一直拗，即係呢50萬咧都係我哋全部我哋出晒，仲要加我女朋友個名落去。哦，即係話咧，佢係出咗20萬嘅。係。咁佢出咗20萬，即係話你哋出咗30萬啫。如果係咁樣嘅。係。咁佢唔同意有咩問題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有冇問題啊？我想問下你哋。有咩問題？嚇？問題依家就係我唔想結婚，想呢個房唔知點樣分割。
咁我想問下你女朋友個呱呱點算啊？你點樣向人哋負責啊？你諗住點樣負責？佢同我講係1個月，但係我大學同學係3個月。如果俾我揀嘅話，我揀翻3個月嘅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兩個都假設兩個都係你骨肉，我唔敢包嚇。假設兩個都係你骨肉，唔好分大細，兩條生命，你點樣補償你嘅未來原配？我建議佢落咗佢。你建議落咗你自己嘅骨肉，係咪？係。嗰個係你嘅骨肉，你建議落咗，跟住之後你想取消婚禮，仲要攞翻晒啲錢，然後去娶你心儀以前嗰個遺憾美。係。OK， 阿小婉姐姐放我落去，我冇嘢講。點解冇嘢講咧？佢講唔明㗎啦，佢講唔通㗎啦。其實頭先我一路都係為佢着想，希望佢自己可以用佢個腦袋去思考。有個人要講，你講下，呢個，你講。我第一連麥好緊張，面都紅埋。唔使咁緊張啊！點解會面紅咧？因為我唔知道你邊個嚟嘅喎。啲血都衝到上面。唔好咁緊張，唔好咁緊張，因為我唔知道你邊個嚟嘅。包括呢個哥哥仔咧，如果話俾你知，如果我知道佢係邊個咧，唔係真係攞條鞋嚟掟過去，唔係講笑。唔係，我係完全係企緊需要。即係阿靚仔嗰方面嘅，我係企緊佢嗰個立場嘅。哦，你企喺佢立場，咁你講啊，因為唔知道你邊個嚟嘅，你可以講埋佢都得。我唔係知道邊個，即係我有啲緊張啫。唔緊要㗎，唔緊要㗎，你企喺邊個立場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你就係你，你匿名嘅，冇人知道你係你。係，我覺得阿靚仔咧就慢慢處理好啲問題，佢一定要揀自己中意嗰個，唔中意嗰個咧，就算係蝕啲錢或者係俾多啲錢嗰啲好閒嘅啫。特別佢如果屋企有翻啲家底就唔緊要嘅，即係你同嗰個相識一場，佢又係咩親生媽咪又唔係咩嘅，咁啊當即係一個緣分又好咯。錢唔係問題嚟㗎，如果有嘅話，我覺得真係即係一定要佢提出條件，自願咁樣落咗個小朋友，唔好搞咁多手尾。跟住先嗰個咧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唔好搞咁多手尾。我願意俾5000蚊俾佢落咗佢，因為依家仲細。其實我都去過婦幼問過㗎啦，其實使2000都已經可以㗎啦。呢啲錢所有都係我媽出嘅。唉，呢啲錢唔緊要嘅，就算你話屋嗰啲，佢要佔多少你都俾多少都唔緊要，因為咧你係不咩個方啊嘛，即係你係唔係不過，即係你係過失嗰方咁咧。係啊，呢個真啱。即係因為葉佐治，你講下葉佐治。我想問下，我想問下而家一米，咁其實你仲有冇啲咩嘢要補充㗎？冇啦，就係呢啲財產問題咯。嗱，即係大家都係男人，真係好老實，揸你就肯定係揸㗎啦。即係我唔承認我揸，我只不過選擇我自己最愛嘅。你唔使咁惡死話，哥哥啊，你有冇毛病啊你？你係揸。唔使否認嘅，好神神化化咁喎。佢講一句嚇，唔好意思，佢唔係揸，只不過佢啱啱遇到個問題，碰埋一齊啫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唔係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咁都唔叫揸，咁點樣先叫揸？唔係，大家聽我講句，埋一齊都冇辦法揸。唔係，大家聽我講一句，你聽我講句好冇？聽我講，我淨係講一句，如果兩方都冇呱呱嘅話，你可以去追求你自己所愛，呢個我亦都唔會反對。但如果兩個同時有呱呱，而你自己又未確定嘅前提之下，你只係得個信字，咁你就要自己真係去思考你自己係咪真係揸啦？冇錯啦，阿拉蓮姐姐真係。唔係啊，咁嗱咧第三位都算揸嘅話，小圓姐姐更加揸。 Give me 5。我揸乜嘢？我揸乜嘢啊？唔係，我想講多兩句，我落去啦，好緊張啊！唔使咁緊張，唞唔到氣。你唔好喎，大佬。即係咧，佢啲問題撞埋一齊，咁始終要傷害一個嘅，因為兩個都有 BB。咁咧就慢慢用錢啊，用咩啊，用人哋舒服嘅方法解決咗你唔中意嗰個，咁再慢慢咧就俾啲時間就同第一嗰個就
始終都要揀翻自己喜歡嗰個佢嘅。係要解決㗎，呢啲係啊我知道係要解決嘅，但係咧，但係一條命但係嚇啊，但係你話唔揸嘅話，嗱，我哋有個責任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哋有個責任喺度嘅，唔係話咧我係唔選擇佢，我係唔啱，但係確實係揸嘅喎。點解話確實唔揸係揸咧？你哋自己講。嗱，佢揀你唔中意嘅，你可以唔好揀我，係唔係？但係而家唔係咯喎，我哋而家咧，我哋拍拖嘅時候唔啱嘅，我哋可以拜拜。但係而家我哋係走到結婚呢個地步嘅咯喎，我哋禮金啦，我哋衫金啦，我哋嘅婚紗照啦，我哋嘅場地啦，我哋全部 book 好晒嘅咯喎。咁你叫呢個女仔點見人啊？佢以後點樣見人啊？你有冇諗過佢感受啊？唔係同埋你有冇諗過佢有時間？唔係咁佢有冇自願要唔要乜個瓜先？你冇得強迫㗎嘛？係你好啊，嗱，你覺得揸唔揸？你講講啊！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其實我好非常之支持呢個三米姐姐講句説話，我好支持你，因為你講嗰句説話咧，你話係啊，因為你講嘅話，人世間一定話要揀翻個即係真愛嗰個啊。其實我真係係啊，我其實哥哥我好支持你，真係嘅，唔係嘅終身嘅遺憾嘅話，唔算合法夫妻，呢啲叫都係叫拍拖啫嘛，都唔似得小圓姐姐嚇，由天華由靚仔，依家有咩矮腳狗？喂，你唔好咁樣話人哋喎，人哋冇承認過嘅喎。咁我都冇承認噶，我都可以唔承認噶。但我冇同佢哋搭尾你唔可以唔承認我一隻都冇同佢哋搭過嘅噃。嗱，三米我係好認同三米個姐姐講嘅説話嘅。嗱，我同你講嗱呢個哥哥呢個年輕嘅哥哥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咁你依家你有冇揾過你嗰個得一個月懷孕1個月嗰個女朋友傾過？你準備飛起佢咧？有啊。佢點講？佢叫我諗清楚。咁佢除咗叫你諗清楚之外，佢仲有冇講過啲乜嘢咧？咁你有冇好堅定？你有冇好堅定咁同佢講，我係一定唔要你噶啦咁樣？有。咁佢點講啊？佢唔應承。哦，佢唔應承咯喎。佢叫佢還錢、還彩禮、還金器、還房。咪係咯，如果嗱，我話俾你聽喺法律上嚟講咁我其他，因為嗱，我支持你揾翻真愛嘅，真係嘅，我係內心嗰句説話嚟㗎。因為人世間揾真愛係非常之難嘅。但係我依家我又同你講翻法律上嘅嘢啦。嗱，你咁樣依家嘅話，咁如果佢唔同意嘅情況之下，因為佢仲有個肚喺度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唯有同佢打官司咯。咁你始終嚟講，你係要對佢賠償嘅，因為佢有個肚喺度。佢個後媽好惡死㗎。嗱，哥哥，我同你講嗱，我同你講兩個重點，因為我唔係囉嗦嘅人嚟。嗱，第一，我支持你講真愛，真係嘅，內心真係嘅，我真係真正，因為我覺得人世間揾真愛係好難嘅，好難揾到真愛嘅，呢個係絕對嘅。咁所以咧，第二個就如果嗱我啱啱問咗你一個好重點嘅問題啊嘛，我問你係咪揾佢傾，跟住佢唔同意同你啊嘛，同你分啊嘛，係咪？咁嘅話，咁就等於佢啲錢唔肯俾翻你啦，係咪？咁你肯定要通過訴訟嘅途徑嘅。因為佢訴訟嘅途徑，佢依家有個肚喺度喎，個肚係你嘅喎，咁所以你要對佢賠償嘅。咁我都同佢講，我俾5000蚊俾佢落咗佢㗎啦，佢唔制。肯定唔止咁少，營養費都唔止啦，唔止㗎。你如果你唔信，你去問下嗰個律師樓啦。我想講嘅係咧，如果唔愛就唔好去傷害，係咪先？我覺得咧，由始至終咧，我雖然咧，你而家及早發現咧，你而家分開咧，對以後傷害冇咁大，但係咧，你亦都傷得人哋好深，係唔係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一個女仔咁樣俾你傷害，你話會唔會崩潰啊？一個正常單純嘅女仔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女仔。其實我覺得佢傻嘅呢個哥哥，你有冇諗清楚嗰個肚係咪你嘅？我真係覺得你真係貼地咁蠢啊！因為我都係唔想講，我忍到好辛苦，我先講嘅啫，話俾你聽啦。你都去 check 下，如果你稍為有少少思維能力，你個腦你都讀到大學啦，你唔係傻嘅係咪啊？你都會諗下，有乜可能你一次中人哋幾次都仲話俾你聽，仲係第一次先。好啦，咁如果係你咧，我俾佢係你自己諗下，你覺得咧揾一個咧好愛嘅人定係合適嘅人過一輩子咧？你諗下喎，你做咗咁多年舔狗㗎嘞噃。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唔係講合唔合適嘅小丸，我話俾你聽，因為咧當佢選擇，如果佢一開始揀咗合適嘅，佢結咗婚之後再揾翻呢個初戀，佢始終佢都會拋棄呢個合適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都明呢個道理嘅，因為心裏邊有種執着。首先佢要碰南牆，唔好碰住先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營養費可以俾佢，但係
如果全部都唔俾翻我嘅話，冇道理嘅喎呢啲嘢。點解會冇道理咧？而家係你負咗人嘅喎。其實啱啱有個人講得幾啱下㗎，有違約金㗎。為咩約金啊？依家啊結個婚仲有個合同嘅咩？真係違約金嘅咩？咁你都乜都訂好晒啦，係咪先？你乜都訂好唔係啊晒。咁佢嘅意思即係話個女仔退出嚟，佢娶下一個咯。揾咗一個新。咁你話叫呢個女仔點樣去面對呢個社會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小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依家講乜都冇用嘅。其實你唔一開始聽都已經聽明咗嘅，佢係要嗰個初戀，佢唔會要。我知道啊，咁但係問題係你個內心過意去，過唔過得意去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其實我哋冇人反對佢去同個初。其實你問呢句説話好多餘咯，佢都已經好堅定㗎啦。佢好堅定，但係你個內心最起碼你要愧疚先得㗎，你連上嚟。因為我只係一個觀眾嚟，你明冇？佢話多謝慧如5000蚊佢去打咗嗰個咩落嚟之後，大家佢將啲錢返還翻俾佢啊！就係依家值5000蚊啊！你明唔明？你都我聽得明㗎，但係作為一個旁人聽入去，個心好唔舒服啊！你聽唔到未啊？係啦，一條命5000蚊，一條命5000蚊，仲要係佢自己就冇嘅。領證嘅，點揸啊？咁個 BB 係咪你㗎？係係咯，係你親骨肉嚟佢㗎。送俾你去搞㗎。哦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送俾你搞㗎。小娟姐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話啦，咁既然你自己未諗清楚嘅，點解你要乜嘢咧？你要傷害咧？你要對佢造成傷害咧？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啊！倒數第一咪，你俾錢上嚟嘅有個笑臉嗰個，你出聲啊！係。你講啊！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係咪先啊？你係我睇下，我9月份嘅，係咪先？我9月份同佢嘅，咁佢係1個月之後，點解你唔做好防護措施啊？點解你仲要碰佢啊？你既然選擇佢，點解你仲要碰佢啊？我問你啦嗱。